Hello，大家好，我係 Lucas，咁歡迎翻到嚟 Imperial 追人睇樓台。今日帶大家嚟到咧非常之出名嘅金絲雀碼頭呢度，同睇一個豪宅項目。呢個豪宅項目咧就係 South Q Plaza 啦。咁 South Q Plaza 呢度咧，其實咧佢有分幾期嘅。咁好早之前咧，我哋亦都有拍片介紹過噶啦。呢個地方咧最靚就係其實咧，佢符合晒大家好多嘅要求。咁包括就係環境啦、治安啦、交通啦、周邊嘅配套等等，甚至乎大樓嘅設施。咁喺呢一邊咧，其實你可以望到一啲好靚嘅 city 景觀嘅喎，呢一度。同埋咧，呢一個 South Q Plaza 咧，佢嘅最大賣點咧，即係除咗佢有呢個好近 Elizabeth Line 啦，同埋咧樓下又有商場啊，又有好多嘅亞洲嘢食之外啦，其實咧佢呢棟樓嘅配套都好多噶。咁好似我哋而家身處於呢個 Central Garden，就係佢喺大樓入邊其中一個嘅設施啦。咁呢度有咩設施咧？咁我舉幾個例子話俾大家知啦。佢又包括有呢個共享工作室啦，有兩個嘅一個 lounge 喺度啦，亦都有個 outdoor 嘅 jacuzzi 喎。咁同埋咧，有好多呢啲咁嘅 garden 可以俾你出嚟食煙啊、透下氣啊，或者同啲朋友平時喺度傾下偈都得嘅。咁泳池咧亦都有啦，基本呢啲健身房有兩個添。咁咧，如果大家咧對呢種單位有興趣，就記得睇晒成條片咯。而家帶大家去睇幾個唔同嘅單位。而家我哋就嚟到呢個 South Q Plaza， 帶大家睇一睇佢幾個現樓嘅單位啦。呢一個咧係一個2房2廁嘅大單位嚟嘅喎。咁最正係咩咧？你可以過嚟呢邊睇一睇啦。就係咧，佢嘅全落地玻璃窗咧，係可以對住呢個 Canary Wharf 嘅 City 景觀嘅喎。咁呢一邊朝向咧係東北嘅朝向咯，陽光採光方面係非常之好嘅。同埋咧呢一個戶型咧都係比較一個方正嘅戶型咯，所以你見擺嘅家私咧都係好容易，同埋可以擺到啲好大件嘅家私嘅。呢邊咧佢做咗一個間屋最正嘅位置，就係有一個 island 啦。咁佢有3個座位，平時咧你可以喺度煮完早餐啊，或者煮完晚餐都可以喺呢度食嘢嘅喎。咁 Island 呢一度咧，仲有兩個嘅洗手盆喺度俾你啦，同埋咧樓下呢個位咧，其實全部都係一啲儲物位置嚟㗎。咁如果你係話有好多嘢嘅朋友嘅話咧，你就啱晒啦呢一度。咁隔離呢一個位咧，就係你嘅廚房位置啦。咁係全部都係用 Siemens 嘅品牌嘅，咁包括仲有微波爐啦、焗爐啦，同埋有酒櫃嘅。咁呢一度嘅收納咧，其實好足夠嘅，同埋咧，如果你係平時中意 host party 嘅人咧，咁都係非常之適合嘅喎。咁可以一邊備菜一邊去同朋友傾偈啦。呢邊咧就係佢兩個嘅房間。咁第一個嘅房間咧係一個 double bedroom 嚟嘅。咁入邊咧一樣啦，有足夠嘅位置俾你放到一個大嘅衣櫃，同埋咧望翻咧全落地玻璃窗係向住東面嘅。咁睇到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開揚。咁走廊呢邊咧，我哋睇主人房之前望下走廊啦。走廊其實佢亦都有好多嘅儲物空間喺度嘅。咁入邊門口呢度有個 utility 啦，同埋咧喺 family bathroom 隔離亦都有兩邊嘅收納櫃嘅。咁睇翻 family bathroom 咧，就係一個大嘅浴缸設計啦，同埋咧佢亦都做咗一個鏡櫃同埋一啲儲納位置俾你可以放到呢啲沖涼液啊、洗頭水嘅地方嘅。咁我哋而家最後睇埋主人房，主人房呢邊咧可以望一望啦。咁主人房呢邊咧係可以放到 king size 嘅大床噶，同埋有位置放到呢個梳妝台啦。咁同埋咧呢個項目咧佢個主人房入邊咧，其實一樣咯，全部都係有一個2門嘅大衣櫃。咁比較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做埋呢個個櫃筒抽納櫃俾你啦。主人房咧有自己嘅一個套廁，咁都係做咗一個旗杆形式嘅設計啦，同埋有鏡櫃嘅。咁呢個項目咧，其實講緊咧，佢係有1房啦、細2房啦，同埋呢個大2房，仲有3房添。起價咧講緊係64.5萬嘅。咁我哋再帶大家去睇一睇其他嘅單位。而家咧就帶大家嚟到一個3房嘅現樓單位啦。呢個3房咧係有1270尺咁大嘅喎。而家你望到個景觀係非常之靚。咁你見到咧客廳呢一度咧唔止空間大啦，而且咧係一整列嘅落地大玻璃窗。咁望翻住嘅景觀可以睇到呢個 Canary Wharf 啦，亦都可以睇到呢一個遠處嘅 The Shard 嗰邊啦，同埋亦都睇到一部分嘅泰晤士河景觀。整個景觀非常之開揚，同埋咧亦都係好採光十足嘅。我哋而家都唔使點樣開燈。客廳呢一度咧，你見到啦，佢而家呢個係一個現樓嘅交樓標準嚟嘅，所以咧就係全部都係白色牆啦，同埋咧
佢呢一度咧就個空間咧可以俾你放到一個大嘅 sofa 同埋一個8人飯台都得㗎喎。咁我哋先去睇一睇第一個嘅房間。咁第一個房間咧，其實咧佢呢個屋咧仲有幾特別嘅地方就係咧，佢有兩個嘅套廁啦。咁全部都係落地大玻璃窗望翻住呢個金絲雀碼頭。另外咧，其實我哋啱啱先睇到嘅衣櫃啊，呢啲配置都有齊晒㗎啦。咁喺呢個主人套廁入邊咧，就係企缸嚟嘅。咁一樣咯，都係一個深色嘅設計，同埋佢有兩邊嘅洗手盤嘅喎。咁我哋再睇翻咧，我哋過翻嚟客廳嘅另外一邊咧，其實就係你可以睇到佢個 island 廚房咯。呢個係可以放到3到4人座位嘅 island 嚟嘅。咁一樣咧，佢有齊晒呢啲係微波爐、焗爐同埋酒櫃啦。喺廚房隔離，其實你有你 utility 啦，有一個2門嘅大衣櫃可以放外套啊、鞋啦。咁跟住咧，我哋過翻嚟呢一邊咧，就係佢第二個房間。第二個房間咧係放到落雙人床啦，或者可以用嚟做書房嘅。咁哇，非常之光猛喎！呢度個陽光。咁望翻住咧，你見到啦，遠處就係嗰個碎片大廈啦，亦都可以睇到 Vauxhall 嗰邊啦。同埋咧，你見到而家今日咁好天氣咧，呢個河嘅陽光都係非常之好嘅。咁我哋過嚟睇翻啦。呢個屋咧，其實咧佢係有冷暖氣嘅設備嘅，咁所以如果你話嚟緊啦，我哋過多2個月就係夏天咯喎，咁其實咧你都唔使擔心喺屋企焗傻啦。咁喺最後一個房間咧，其實都係一個主人房嚟㗎，咁佢就一樣呢邊就係朝西面嘅 facing 嚟嘅，咁然之後咧隔離咧都要做咗2個門嘅衣櫃一樣啦，有晒呢個櫃喺入邊啦，同埋咧自己嘅套廁。咁套廁咧一樣啦，呢個咧就係一個浴缸嘅設計，同埋都係做咗一個鏡櫃俾你噶。咁咧其實佢唔止2個廁所噶，佢仲有一個廁所就係 family bathroom， 係大門呢邊啦。咁大門呢邊咧其實咧就係用咗浴缸嘅設計啦，都係咁，同埋佢有兩邊嘅大鏡櫃嘅。咁跟住咧呢度就係有個門口位置可以俾你放下鞋啊咁樣咯，有個大嘅衣櫃。咁如果大家都中意呢種類型嘅3房咧，又要靚景，又要想要 island 啦、walk-in wardrobe 啊，咁樣咧你就即刻聯絡我過嚟睇樓咯喎。